歡迎大家收聽隨時論，我係老徐。今日咧就係2025年5月2號。嗱，喺度咧就令我聯想咧，呢一個巴菲特股神巴菲特咧，嗱喺今年3月咧，股神巴菲特咧就罕見咁樣公開批評呢一個特朗普嘅關稅政策。咁佢咧就認為咧呢啲嘅叫咩懲罰性關稅咧，就可以咧引發呢個通脹噶啦，係傷害消費者嘅行為嚟嘅。呢個都唔使股神講啦，我呢個咁嘅股屁都講得到啦，呢啲 common sense 嚟啦，係嘛？股神咧又話咧，增加關稅咧，其實某程度上就係一次嘅戰爭行為。係啊，啱嘅，我完全同意，就係戰爭行為嚟㗎啦。咁所以咧，我曾經咧就想睇下聽日會唔會做得到啦我曾經想用《孫子兵法》解說今次咧呢個特朗普嗰個嘅關稅戰係打得點樣差，係違反咗呢個戰法嘅。好啦，巴菲特咧就咁講，佢話咧久而久之咧，關稅咧就會變成貨物稅即係而家係咁啦，即係話其實係一種嘅間接稅嚟啊。我嘅意思係牙齒仙子咧係唔會嚟付費嘅，接下嚟會點啊？喺經濟學中，你永遠都要問嘅問題係接下來會怎樣？嗱，呢啲就真係高等智慧啦。我哋都話啦，喂，你做一件事一定有後果㗎，你一定要問捉圍棋一樣嘅，你要諗多幾步㗎嘛，係咪啊？你要諗多幾步，人哋會點回應，跟住你又會點回應，諸如此類㗎嘛。接下來如何啊？頭先咧呢一個嘅股神咧就用咗話，喂，牙齒即係牙仙咧就唔會嚟幫你俾錢嘅噃。咁邊個牙仙咧？牙仙就係西方咧歐美國家嘅一個傳說嘅，係一種嘅妖精。根據呢個傳說咧，當呢個小朋友咧嘅乳牙個乳齒脫落嘅時候咧，就佢哋咧就會放喺枕頭嗰度。咁咧跟住咧就會有個牙仙咧，就喺趁佢哋瞓覺嘅時候咧，就會帶走呢個牙齒，然後跟住咧就放低一啲錢。我唔知西方嘅父母係咪咁樣做法即係等於好似聖誕老人嘅故事。你如果要令到小朋友相信有牙仙呢樣嘢咧，咁其實嗰個牙仙就係父母嚟嘅。即係咧，巴菲特就講：喂，邊個俾啊？邊個俾啲錢啊？牙仙俾啊？牙仙唔會俾嘅喎，咁梗係消費者俾啦。嗱，其實咧，呢一個嘅巴菲特咧，好明顯係唔妥特朗普嘅，但係特朗普竟然咧係可以咧就散發一種嘅叫巴菲特咧都同意我呢個關稅戰。踏入今年4月，網上就傳流咧一個嘅叫巴菲特支持特朗普作為嘅影片同埋信息，內容咧就聲稱咧特朗普喺2025年4月2號宣布實施嘅對等關稅政策係要故意咧衝擊呢個股票市場，而巴菲特咧都支持佢呢個咁嘅做法嘅，甚至聲稱咧呢個係50年來所見嘅最好嘅經濟舉措。跟住咧，特朗普嘅支持者叫做 American Papa Bear，就喺4月4號咧就分享咗呢條嘅短片。特朗普咧喺同一日4月4號咧就轉發喺佢自己個人嘅社群帳號咧轉發呢條片。好啦，喂，係人都知道啦，巴菲特點會咁樣？就係啦，common sense 嚟啦，係嘛？巴菲特會唔會咁啊？佢之前咁樣批評過你，仲會撐你一個嘅關稅戰，好明顯就係一個 fake news 但係咧，特朗普咧就 share 出去喎。咁跟住咧，呢個巴菲特嘅控股公司就發布聲明，就話咧近期網絡上流傳嘅巴菲特言論咧係錯誤信息。呢一個咧就係特朗普嗰個嘅風格嚟嘅。咩咧？經常轉發明顯不實嘅信息。過去咧，其實喺2016年咧，特朗普已經有一鋪咁嘅癮嘅，就專係轉發一啲咧明顯失實嘅信息。好啦，咁咧而且而家越嚟越嚴重即使咧後期被證實咧呢啲嘅信息係不實信息嘅都好啦，佢仍然係堅持落去。譬如好似舉例，大家最出名嘅就係當然係有關呢個
烏克蘭啦，就話美國咧就資助咗佢5000億，然後突然間之間咧又話3500億，但係咧根據數據咧應該係700億到嘅啫。咁但係咧到而家都好咧，佢唔會修改佢呢個講法嘅5000億、3500億咁樣樣。好啦，最近又發生一單嘢咧，就係呢個特朗普咧執政100日就接受呢個美國廣播公司 ABC 嘅專訪。喺呢個專訪裏面咧，特朗普咧又係啦，同呢啲嘅記者咧就大起爭執。點解爭執咧？嗱，我做過記者嘅，我絕對明白嘅。你做得記者，你問問題一定係尖鋭啦。第一係咪啊？你一定係尖鋭嘅。第二，你係一定唔會放過一啲嘅叫做虛假信息。你係有責任喺個鏡頭面前咧，係要澄清呢件事嘅。而特朗普呢個嘅大嘴巴咧，係經常係發布啲虛假信息。所以咧，呢個 ABC 記者咧就同佢講：喂，唔係喎，唔係咁樣，要澄清喎。嗱，記者就提到特朗普政府誤將一名叫做賈西亞嘅男子咧遣到去呢個薩爾亞多，政府亦都已經承認咗呢個錯誤啦。特朗普點回應咧？喺訪問嘅時候，特朗普話：政府嘅律師咧當初係唔應該咧講呢個係錯誤嚟嘅，唔係錯誤都唔應該講。呢個就係特朗普風格嚟。好啦，另外就話咧，佢又指控呢一個嘅賈西亞係 MS-13嘅黑幫組織成員，佢仲曾經家暴添㗎。佢又指佢話咧，呢個賈西亞手指嘅關節上刺有個 MS-13黑幫嘅刺青。呢個記者即刻就澄清，佢話：喂，嗰個係已經證實咗係修圖啦，啲咩嗰啲叫做 Photoshop 修圖嘅嚟嘅喎，證實咗啦喎。特朗普咧仍然堅持話，佢明明係有 MS 刺喺手上，呢個咧就係點解啊？而家民眾唔相信你哋呢啲咁嘅新聞媒體啊，因為你哋做嘅都係 fake news。呢個就係特朗普係點咧？呢個係佢嘅伎倆嚟嘅。將一啲咧對自己不利嘅信息，但係呢啲不利嘅信息係真實嘅資訊，堅稱係 fake news。咁樣樣咧就既係咧唔需要修正佢自己嘅錯誤，同時之間咧又讓佢嘅支持者對呢啲嘅主流媒體咧產生一種嘅不信任感覺。好啦，嗱而家講翻股神巴菲特先啦嚇。巴菲特咧確實係有一條真實嘅影片流傳嘅。呢個流傳裏面咧，呢個影片咧，巴菲特係曾經咁樣品評過呢個特朗普。呢條片咧就係喺2016年，係佢幫呢一個嘅當時民主黨總統候選人希拉里站台嘅時候咧，佢講嘅一番説話，大家聽聽。A lot of businesses. He's had a lot of bankruptcies, but usually that's just involved borrowing money from the American public. But in 1995, to my knowledge, it's the only time Donald Trump went to the American people and he said, join me, I'm a winner, join me and invest in my company, Trump Hotels and Casino Resorts. It's the only time he asked the public to join, but now you got a chance to join the great man in this investment. That was in 1995. They listed on the New York Stock Exchange, and Mr. Trump, very modestly, made the ticker symbol DJT. Guess what that's for? So he names the company after himself, or he gets the ticker symbol after himself. The next 10 years, the company loses money every year, every single year. He takes out $44 million in compensation during that period. In 1995, when he offered this company, if a monkey had thrown a dart at the stock page, the monkey on average would have made 150%. But the people that believed in him, that listened to his siren song, came away losing well over 90 cents on the dollar. They got back less than a dime. 嗱，呢個就係巴菲特當時2016年對於特朗普嗰個評價。其實喺嗰次咧，呢個發言咧，佢仲講咗好多其他嘢嘅。大家隨時係可以輸入一啲嘅關鍵詞咧，都會揾到相關嘅新聞。股神咧頭先你講嘅係咩咧？係話咧特朗普咧就個賭場佢個 hotel 賭場咧喺1995年咧就喺個證券所掛牌。此後咧就10年咧年年虧損，咁咧自己咧佢係墮咗4400萬美金嘅薪津。股神就話咧，如果你係1995年咧，你當係一隻嘅 monkey 嗰個猴子幫你搭飛鏢，飛中買邊隻股票都好啦，你當時都一定會賺150%。
但係咧，如果你唔好彩，你買咗阿特朗普呢隻股票嘅話咧，你1蚊就會失去咗90分，即係話咧冇咗90%。好啦，其實咧當時巴菲特仲講到特朗普嘅稅務問題，諸如此類，即係佢嘅個人嘅 integrity 嘅問題。其實咧佢咧亦都喺當時係引用咗20世紀50年代，當時有一個大家都聽過叫做麥卡錫。呢個咧係引用咗咧曾經咧有一個嘅喺麥卡錫召開嘅反共主義嘅聽證會上，有人就對麥卡錫講咗一句名言，佢話咧：麥卡錫先生，難道你沒有一點廉恥之心嗎？當時呢一個嘅巴菲特就係用呢一句説話就去即係指呢一個特朗普，即係暗指特朗普係一個完全沒有廉恥之心嘅人。好啦，如果你真係相信人無恥就無敵咧，咁你可以話特朗普就必勝無疑。但係只要你要信喎，你要信咩啊？係咪真係無恥變無敵咧？呢個世界係咪真係咁樣運作法咧？我就唔相信啊！呢個嘅點解美國喺特朗普嘅領導之下係冇任何事係可以辦得成功咧？不外乎以下啲人生大道理。第一，志大才疏者就冇嘢做得成。你咧即係有幾種人嘅，一係咧你咧就冇乜志向，但係咧你勤勤力力咁你就會有啲嘢做得成喎。最弊係志大才疏，志向好大，但係就冇能力。呢種人咧就一定係成事不足，敗事有餘。而家特朗普就係一種咁嘅人，佢就甚至話我唔止 run my country，我要 run the world，呢啲就叫做志大啦。好啦，但係其實佢乜都唔識。我咁講咧，絕對唔係因為我咩反侵諸如此類。大家要知道，你要識得分開。我對同特朗普係完全冇拉冇楞我亦都唔係有一啲嘅乜嘢嘅個人嘅利益喺度。我對特朗普嘅評論同對呢個習近平嘅評論同呢個普京嘅評論都係一致嘅，就係一套價值觀套落去。而家咧，特朗普呢個嘅志大才疏咧，我有理由相信佢係超越咗習近平啊！好啊，第二，必敗無疑嘅情況亦都發生咗喺而家特朗普，就係佢嘅團隊冇人才。當然，一個志大才疏嘅領導人係必然係冇人才會跟佢噶啦，呢個又係一個嘅基本嘅邏輯嚟嘅。所以你睇到而家佢嘅團隊裏面咧，差唔多所有人咧，唔係所有人，好多人咧都係冇實質嗰個領域嘅經驗嘅，就只不過係特朗普咧，我點你做。如果唔係佢隻手指咧，你都冇機會坐呢個位。好啦，第三，我哋中國成語有講嘅，得道者多助，失道者寡助。而家特朗普冇盟友，佢一嘢將美國嘅盟友全部推為咩咧？就係話你揾我笨嘅咁樣。好啦，咁你於是冇，你第日有乜嘢事都好，冇人救你噶。人總有三衰六旺。當你衰嘅時候，你就需要人扶你一把。而家呢個特朗普以為美國係站於不敗之地，所以佢可以咁樣語氣指使。對唔住，睇錯了，形勢可以隨時急變。好啦，仲有你睇到我頭先一早講啦，其他嘅國家喺咁嘅形勢之下，佢最有利嘅回應方式係咩咧？讓子彈飛。而家就係咁嘅情況，國家只會靜觀其變。一啲冇辦法唔去討好下你kiss your ass 嘅國家會點咧？叫做以應付嘅方式、應付嘅態度去面對你。越南嗰啲係啦冇辦法，我唯有應付你啦。但係應付你嘅時候，都只會係咩咧？一來唔係真心實意，第二當形勢一轉變，我就轉噶啦。當形勢，如果你睇到個形勢不利於美國，咁我就褪下，越褪越後噶啦。我哋到最後，我想講，喂，呢啲嘢咧，其實你可唔可以話特朗普係蠢就可以解釋過去咧？咁其實我嗰個仍然堅持就係呢個係佢嘅策略嚟嘅，唔係蠢
係策略嚟嘅。呢個策略咧就係佢嘅成功之處，即係叫做成事又係咁，佢嘅敗事亦都係咁樣。佢過去一直嚟講都係咧用呢種死不認錯，用呢一種嘅總言之大嘴巴講咗先算諸如呢啲全部係策略嚟嘅。係因為咁佢先至坐到2次嘅呢個總統之位。但係而家去到佢已經開始再唔能夠以同樣嘅策略去應付而家嘅處境啦。所以大家睇到啦，支持佢嘅人越嚟越少。以前撐佢上台嘅人，而家都話：哇，後悔啊，後悔投呢張票俾佢啊！佢嗰個支持度由50幾% 跌到而家40%。但係佢而家做緊啲咩嘢咧？佢而家只可以咁講啦，damage is done。如果佢呢個時候反轉嘅話咧，佢就叫做跌落深淵，就連佢昔日嘅粉絲咧都可能睇清楚佢嘅真面目。而家唯有死撐落去㗎咋，呢啲叫箍粉行為。特朗普而家係喺一個死撐狀態，所以佢講嗰句説話咧係會越嚟越激，越嚟越激。所以咧就有 The Atlantic 呢個訪問當中，佢話：I run the country and I run the world。佢會講得越嚟越激，係希望嗰啲剩下嘅粉繼續咧奉佢為呢個教主。好啦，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拜拜。